嘅 QQ 妹 Kiki。喂 ，Carrie， 又係你呢一住面啊！我真係多得你唔少啊，介紹份咁嘅工俾我。唔係啊，幾好啊！咁大家同一間公司啊嘛，可以成日見到你啊嘛。幾好幾好，你睇下我啊，喺度行行企企，仲要揦住個咁嘅籃。你睇下套衫 cheap 到死，成個啤酒妹咁，我真係多得你唔少啊！咁你講到咁差，你又做？做咩？污糟咗啊！我幫你抹啦。哎呀，死胎啦！哎呀，婆婆啊，試下我哋啲 QQ 妹麵啦，好健康嘅，又唔經油炸喎。哇！你啲字咁細，我都睇唔到。哦，啲字睇唔到啊？唔緊要，我解釋俾你聽啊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！小姐，你真係細心嘅啫。呢啲我份內事嚟㗎嘛，唔客氣。Private， 不如同 QQ 妹影翻張相先啦。好啊。你似女人咩？你成個男人咁，會非禮佢有咩出奇啊？我就話你而家非禮我啦，非禮啊 ！QQ 方面啲人非禮你講乜嘢啊？好型。根據初步評估咧，只不過係現場嘅觀眾同我哋工作人員發生少少嘅誤會，可能係溝通唔夠，所以先至發生咁嘅事情嘅啫。照我睇咧，聽日嘅傳媒唔會大肆報導嘅。咁好難講啦，我哋 QQ 杯麵嘅宣傳攻勢做得咁行，可能聽日報章張張都攞嚟做頭條咧。凡事咧向好嗰方面諗嘅，我哋之前搞咁多宣傳都係想人認識 QQ 妹麵啫。咁而家咪當免費宣傳咯，話唔定慳翻筆宣傳費添啊！係啊，哇點同啊？而家全部都係負面新聞嚟嘅喎。唔係，而家係有個女仔非禮面之天使啊嘛，況且黑子面又冇心嘅。冇錯，我 check 過喺現場有閉路電視做證，我哋根本就唔使怕。如果啲記者又亂寫嘢，我一定會追究。總之件事，我會補救。嚇？點補救啊？又要用幾多錢啊？張生，你食咩行開啦？張生，係。對唔住，張生，我阻唔到佢啊。對咩唔住一吹啦？出去。情與義，直接㗎。你搞乜嘢啊？你唔好講嘢，唔使開會。你想揾人孭鑊嘛？揾我，一人做事一人當，義薄雲天，義字行先，義本無義。義你議完未啊？議員，我同你講啊 ，K 好女仔嚟㗎，你冇搞佢啊，你冇炒佢啊，炒我知唔知？呢度冇你嘅事，你同翻出去啦。快啲我講嘢，喂，唔係要炒佢啊！你唔好癲啊！你聽我講啊，你搞親女我打你㗎，我啊快惡死你啊，我自己都驚，你走，我驚啊嚇！佢話佢負責嘅，咪由佢孭咯。佢又唔係當日嘅工作人員，冇理由要你負責㗎。但係出事嗰陣，佢着住 QQ 妹件衫，即係代表公司。不過你哋放心，我會保證今次件事絕對唔會影響 QQ 妹原本嘅計劃。
Carrie 啊，你喺度做咩啊？仲好講，依日都係你啊！今次 Herbert 俾你女仔啦，我咪喺度等佢，親口同佢 say sorry 咯。你放心啊，冇事喎。喂，我一個人孭晒上身㗎，你真係冇事㗎。靠你，靠佢就有啊！我唔該你啦，唔好越幫越忙啦。係啊，其實咧我諗幫。Herbert，喂，你見唔見到 Herbert 架車入邊有個女人啊？係啊，女人嚟㗎，我睇到係女人啊。阿超咁實咧，應該係女朋友啊。喂，追追咩啫？追呀！上車！嚇？追啊！快啲啦！好快㗎咯喎！再快啲啦！咁你坐穩啦。小姐啊，綿羊仔嚟㗎咋？你估烈火戰車啊？個車咧，喂，影都冇啦！停車啊！停咩車啫？我叫你停車啊！得，停！係啊！做咩啫？冇鬼用㗎你，人衰人連架車都廢過人㗎。廢咩啫？你咁緊張做咩啫？個 Herbert 你而家攬住第二條女咧 happy 緊啊！關你咩事啊？咁多聲氣，你係司機嚟嘅啫，仲要係自入嘅司機啊！追架車都追唔到，冇鬼用，抵你啊！一世揸住架爛鬼綿羊仔啊！我入啊嘛，我而家入到咧，唔車你啦，唔追司機啊！喂，你喺邊啊？你真係諗住掉低我喺度啊？你咁聰明，自己諗啦！喂，走啊！走咗唔好翻嚟啊！記住唔好翻嚟啊！喂，加油！你唔好咁唔開心啦。其實頭先咁樣我都嚇咗一跳㗎。今次好小事啫。當年我喺美國華爾街咩亞洲金融風暴 9/11，幾大嘅風浪未見過。我大嫂想借啲打擊我，冇咁易。佢點會咁容易打擊到你啊？Ivy 姐你走啊？誒，朋友，我本來走噶啦，不過見阿朱女爹哋仲未嚟接佢，咁咪諗住陪佢玩陣添咯。佢爹哋翻工咧，成日都會晏少少嚟接佢嘅。唔緊要啦。燦燦姐姐，呢啲蛋卷係 Ivy 姨姨整㗎，請你食啊！多謝。呢個咧，唔好行過佢住，快啲嚟！條邊咪散咗就唔靚啦。仲有我識變魔術㗎喎，知唔知啊？我識得變咧粉紅色嘅蝴蝶走出嚟嘅，會識得飛嘅添啊！見過未啊？未呀。練俾你睇啊，數3聲就得㗎啦，1、2、3。好，俾燦燦姐姐睇下靚。睇下靚唔靚？又真係幾靚喎！好啊，食嘢啊！我哋個女真係好啊！你咁有愛心。其實我都想時時見到我個女，不過可惜我而家都唔知佢喺邊。Sorry 啊。唔緊要，如果我可以陪佢多啲嘅話，就算我短幾年命我都制。誒，阿朱女。啊，黃生。唔好意思啊，遲咗收工，所以晏咗嚟食飯。唔緊要，唔緊要，唔緊要。嚟，爸爸。嚟，跟爸爸翻屋企啦。嗰條邊邊瞓得咁靚嘅。係啊。
條邊邊係 Ivy 姨姨幫我笨㗎。阿豬女咧，自小就冇啲媽媽照顧㗎，所以佢從來咧都冇人同佢扮得咁靚嘅，真係多謝晒你哋啊！唔使客氣。我哋一個鐘走啦。好啊。好，拜拜啦。拜拜，拜拜。諗乜嘢？冇啊！諗翻起咧，我細個嗰時，我媽咪都會咁樣幫我鬢邊㗎，佢都有你鬢得咁靚啫。係。好啦，我唔阻住你啦，走先啦。台台啊，得唔得閒啊？如果唔趕時間話，不如我哋去飲啲嘢。都得啫。我仲以為呢度冇做添，好彩仲有啫。我覺得咧，我好似嚟過呢度咁嘅。糖糖啊，睇食乜嘢？好啊。我記得我真係嚟過㗎，我仲記得咧，我細個嗰陣時嚟親咧，都係食油多嘅，仲放好多砂糖落去添嘅。咁我哋食多士啊！呢度最出名咧就雪糕紅豆冰，好大杯，好多紅豆㗎，仲好大個雪糕球。我次次食唔晒，我一定要同我女女兩份食嘅。咁我哋兩個人食一杯啊！好啊，唔該寫嘢啊！好啊。你試下。其實只要你肯用心欣賞嘅話，有啲嘢唔會因為時間而改變嘅。朱古力味你中意㗎咩？你又知我中意朱古力味嘅？朱古力我諗個個女仔都中意㗎啦，我女女都好中意嘅。你好錫你女女啦，10月懷胎生出嚟嘅喎，點會唔錫啊？係咧，你同你媽咪又點啊？我細細個佢就走咗去咯，好耐冇見。你隻耳仔又幾時出事㗎？8歲嗰年咯，有一次意外。不過咁咪仲好，啱聽嘅咧，我就用隻好嘅耳仔聽；唔啱聽嘅咧，我就自己露耳襯隻耳。呢度樣樣都幾好啦，係杯奶茶爭啲啫。我老豆茶檔嗰啲人好飲好多啊。你老豆開茶檔嘅咩？聖芳園啊？你又知嘅？我隨口噏㗎咋。聖芳園有中文咁出名，我梗係幫襯過啦。啲奶茶真係好掂㗎。原來你幫襯過我哋大排檔嘅，咁我老豆可能會認得你㗎喎。下次有機會介紹你識。公曉姐，你冇事啊嘛？真係食得飽過頭作嘔啊！冇嘢啊，我諗我有咗啊！有咗啊！恭喜你啊！但係死啦，我唔知點同我老公講啊！佢唔中意細路仔㗎，佢話咗唔要生細路㗎，佢話細路陀手攆腳好麻煩喎。咁點啊？真係唔要個 BB 啊？梗係唔可以啦，點可以要個 BB 㗎？你唔明㗎啦，我唔敢同佢講。驚咩啫？你唔有都有咗啦。講起生細路仔兩個人嘅事嚟㗎嘛，佢點樣一個人話晒事先得㗎？我同你同佢講，嚟行啦。開篷雙座位全真皮大包圍，哇靚仔到啊！你睇嗰對燈，真係改得好啊！真係。想買車啊？喂，正唔正？哇！正。呢個款啊40萬嘅喎，你發咗咩？近排喺股票嗰度係執咗啲，喺出邊配咗幾套電影啊，有啲外快咁。你個財政部長未批嘅噃，可能得個睇字啫噃。我使驚佢？當然啦，佢就係睺我飲大咗，意亂情迷，有正值人生嘅空虛檔期，咁佢咪乘虛而入咯。後尾烏哩單刀咁樣，佢話有咗喎，咁咪焗住要結婚咯。點知原來啊係佢呃我嘅屎橋嚟，我咁就做咗一世老襯啦。所以我話過㗎，我唔要 BB 嘅。各位同事，各位同事，有喜事要宣佈嚇。麗姐，你出嫁啦？啊，你係男主角，恭喜恭喜恭喜，恭喜晒恭喜晒！佢啊唔係男主角，你即係男主角上公子，你由公子咧變老爺，
就嚟做爸爸啦。啊！原來你要嘅係 BB 車。喂，唔好要開篷雙座位啊！擔下嚟啲大件事。啊！恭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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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晒！你點搞㗎？你真定假㗎？你係咪知道我想換車，所以又作啲嘢出嚟，想我唔買啊？真㗎。有仔梗係趁亂生，早啲向仔女福啊嘛！睇你個樣，你唔會做啲唔負責嘅男人㗎嘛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港橋姐啊，呢個係自己骨肉嚟㗎，骨肉相連，一定要生佢出嚟，唔會後悔嘅。你又知？你同我 BB 咩？唔係，我家姐同我講啊嘛，嗰陣時我成日同佢喺埋一齊，所以咪好清楚母子骨肉之間嗰種感覺咯。嚟，配音室有喜事，不如大家夾錢送份大禮俾你好唔好？好，有錢收，我梗係要㗎。嚟磅水磅水先啦 ，cash 飲茶飲茶。你好嘢啊！先斬後奏，都唔同我商量一下嚇。好嘢，老婆萬歲！喂，今日派咗測驗卷啦，我有82分啦。之前 OK 哥哥應承過我會送架遙控飛機俾我㗎，你同我去揀定先啦。都好啊，不過媽咪而家返緊工喎，一係咁啊，我叫婆婆帶你落鋪頭揀住先，媽咪一陣間嚟揾你好冇？好啊，拜拜。拜拜。有得揀玩具咧，就趕住收線。娜姐，昌哥，我特登去等你㗎。咩事啊？我有朋友咧開咗間新嘅魚翅酒家，我專程請你試菜。唔好意思啊，昌哥，我咁啱約咗我兒新仔陪佢去買遙控飛機啊。咁啫係嘛？我哋一齊去買，買完之後再試菜，上車。咁好啦。係咪任我揀邊架都得㗎？好啦，你中意咪揀咯。我要呢架。哇！你個塞豆窿啊，咁大架飛機，你點玩啊？仲成8000蚊添啊！哇，2日俾你撞爛咪好唔抵？喂，哥哥以前啊，儲大半年錢先買到第一架飛機㗎咋，咁大家唔啱你玩㗎。飛機梗係越大越好啦，我唔理，我要呢架。咦 ？OK 仔，點解你會喺度嘅？哦冇，伯母唔得閒 call 我嚟陪小生買飛機啫嘛。婆婆淨係掛住嗰13隻，都唔理我嘅。打麻雀就打麻雀啦，幾時學得古靈精怪㗎？係 OK 哥哥教我嘅。哇！你督爆我！啊，唔記得介紹添，呢位係劉生，呢位係 OK 仔啊。見過啦，上次康少個飯局咪見過嘅。喂，你女朋友上次都好唔舒服喎。講翻上嚟，上次一場誤會，唔好意思啊。咁啊係，男女之間嘅感情咧，外人理唔到㗎。OK 哥哥，幾時買飛機啊？都話唔買呢架咯。小生啊，你中意呢架飛機係嘛？叔叔送俾你。真嘅？哇，成8000蚊喎！小朋友邊可以收咁貴嘅禮物㗎？錢銀事少，送玩具飛機俾細路仔咧就越大越好嘅，係咪？嚟過嚟過嚟過嚟。嚟老闆，幫你個小弟弟包起佢。好啊。哇，好嘢！小生啊，你講啲咩㗎？哦，多謝叔叔。乖乖。昌哥啊，你以後唔好再買啲咁貴嘢俾佢啦。唔緊要，最緊要佢開心啫。點啊？仲睇啱乜嘢啊？點啊？話咗你㗎啦，咁大架飛機玩唔掂啦。嗱，有一睇冇得玩。我都唔係嬲呢啊。做咩？嬲你媽咪冇時間陪你？明明又話嚟嘅，最尾又唔嚟。啲大人最中意講大話。唔係，咁佢有緊要嘢做啊嘛，冇時間陪你咯。佢陪昌叔叔啫嘛，淨係陪佢唔陪我。我唔中意嗰個叔叔啊。唔係喎，個叔叔好錫你㗎喎。你睇下，咁大架咁貴嘅飛機都買俾你喎。但係佢唔嚟同我玩嘛，
你就唔同咧，又同我打機，又同我放飛機，仲帶我食雪糕。我都係中意同你一齊多啲。咁我都中意小生，不過咧小生要乖，唔好扭計，知唔知啊？我都冇扭計，我係乖嘅小朋友嚟㗎。老師話乖嘅小朋友唔應該講大話，但係婆婆仲係要我喺叔叔面前要媽咪做阿姨。姐，你中唔中意呢度嘅氣氛啊？好靚。我知你實中意嘅。唔該。你估下頭盤係乜嘢？唔知咧。南非特產。唔通南非鮑魚？好靚啊！不過昌哥，我唔可以收啲咁貴重嘅禮物㗎。嗱，姐，呢套鑽石咧係普通禮物嚟嘅啫，呢隻戒指先有特別嘅意義。嗱，姐，嫁俾我。我知我哋識咗唔係好耐，我咁樣好唐突啊！嗱，姐，自從我太太死咗之後咧，我以為我唔會再中意第二個女人噶啦。但係你出現之後咧，我先覺得緣分嘅嘢，話嚟就嚟噶啦。嗱，姐，你覺得係咪咧？昌哥啊，其實結婚咁大件事，我應該同屋企人商量咗先嘅。啱嘅，啱嘅，商量啱嘅，我都唔想你答覆得咁倉促。真係南非鮑魚嚟㗎！嗱，姐啊，我送你上去。唔使啦，我自己上去得啦。咁你上去咧，記得同伯母商量下，我等你好消息啊！嗯，拜拜。拜拜。你唔想去坐嘅？我冇，我送阿小生翻屋企，個傻仔未翻到，佢又瞓着咗，我咪交低俾阿伯母先咯。之但係咧，我又有啲嘢想同你講，又唔想打攪伯母，所以喺度等你。點解今晚好似好多人想同我講嘢咁嘅？頭先劉生係咪同你講啲咩啊？佢啱啱同我求婚啊！你話應唔應該應承佢啊？我反對。點解啊？媽咪，小生唔中意叔叔啊！雖然佢好貴嘅玩具都肯買俾我，但係都唔肯抽時間陪我玩嘅，有乜用喎？你而家年紀仲細啊，呢啲嘢你唔明㗎啦。其實叔叔心地都幾好啊，佢唔單止可以照顧到你喎，仲可以照顧到婆婆，照顧到媽咪。媽咪年紀都唔細㗎啦，都想揾翻個伴嘅。媽咪啊，你做配音咪幾好，使乜靠人喎？
乜配音真係可以配一世咩？媽咪一個人孭成頭家孭咗咁多年，真係好攰。有陣子真係好想唞下。我估叔叔會對我哋好咧。咁如果叔叔知道你係我親生媽咪，咁會點㗎？會唔會唔要小心㗎？小朋友心靈好脆弱，好易受傷害。我係過來人，我好清楚。唔係俾你阿媽鬧噶啦，快啲翻屋企啦！佢哋原來唔係兩母子嚟㗎。佢哋唔係啫，你同小生係。呢個事實唔可以改變㗎，你唔可以逃避。你 check 下啲銀碼啱唔啱？我係啱㗎啦，唔該晒你。冇客氣。王姑娘，Ivy 姐，咁啱啦。你兩個嚟得啱啦，今個月啲居馬費出咗，我轉個頭去攞俾你哋嚇。唔該。唔該。喂，咁要拆餐勁㗎啦。好啊，不過咧唔好食嗰個咩地獄拉麵啦，喉嚨痛。你話點咪點咯。Ivy 姐，一齊啊！唔啦，下次先啦。唔該。喂，做乜眼光光飲咗豬肉湯㗎嘛？知唔知啊？頭先咧，我喺 Ivy 姐嘅銀包入邊咧，見到我自己細個幅相啊！你眼花咋嘛？我點會認錯自己個樣喎？咁佢點會有你張相先？我懷疑咧，佢係我媽咪啊！阿媽呢家嘢唔可以亂咁認㗎喎。喂，仲有啊，你未講過，你阿媽你細個嗰陣咧，驚人走咗佬嘅，點會無端端翻嚟先？唔知喎。喂，不過話時話，Ivy 姐望你啲眼神咧，硬係怪怪地咁嘅。仲有啊，除咗頭先幅相咧，你知唔知道啊？佢帶過我去間冰室，係我媽咪細個先帶過我去㗎。佢咧嗌晒我細個嗰時中意食嘅嘢，仲話佢個女都係咁中意食添喎。邊有咁多嘢係咁啱得咁巧㗎？咁真係越講越似喎。如果佢係你阿媽，你點會唔認得㗎？咁佢當年走嗰時好細個啫嘛。不過咧，我依稀記得當年佢幫我扮靚靚。彤彤啊，以後我哋喺度住㗎啦。成哥，嚟咗啦，入嚟啊！使乜驚啫？成叔叔你見過㗎嘛？嚇？同佢哋玩，佢哋同你玩，去玩嚇。成驚啊！同佢哋玩嚇，去玩。初時我真係好唔習慣啊，後嚟先知道姓記做咗我老豆，而佢兩個仔女咧就變咗我細佬妹啦。之後媽咪同老豆3日唔埋2日就嗌交。
嗰次間屋咧就燒到通頂，不過好彩老豆、妹頭同細佬都冇事，除咗我。嗰次意外之後，我哋左耳咧就完全失聰，而右邊耳仔咧戴住耳機聽到少少。自此老豆對我態度咧就完全唔同晒，佢好錫我，仲當我親生女一樣添。原來你有啲咁嘅經歷㗎。其實過去嘅嘢咧，我都唔係好想提。我明嘅，每個人都有啲嘢係唔想人哋提翻起嘅。不過咧，你話 Ivy 只係你親生阿媽，我有啲保留。點解啊？你阿媽當年咁不負責任，但係 Ivy 姐份人咁好，唔多似咯。查清楚先啦。入嚟啊！大妹啊！老豆。鹹魚頭豆腐湯啊，最火嘅。唔該。兩多碗啦。咦？懷舊啊？抽翻舊相出嚟嘅？唔係啊，啲相簿殘殘舊舊，咪換咗新嘅咯。阿老豆啊，我想問下咧，你有冇收埋我哋以前啲相啊？冇咯。阿媽嗰啲都冇啊？我留翻嚟做咩啊？貪佢篤眼篤鼻啊！當年啊，佢連呢個親生女都唔要啊，跟佬走鬼咗去啊！我把鬼火上嚟，乜都抌鬼咗去。冇勞氣，冇勞氣，我問下㗎咋。我冇勞氣。你話佢去咗美國之後咧，寫個信翻嚟㗎，寫啲乜嘢？講嚟講去咪話對你唔住咯，講對唔住有咩用啊？嘥氣啦！總之咧，佢就唔配做人阿媽，呢挺人咧都唔值得你記掛。知道啦，老豆啊，飲湯啊！喂，唔通我不俾你嘅噃？但係你而家好似啱飲啲啊嘛，聚下你啲火啊！哈你啊！嗱嗱聲同我飲咗先好瞓啊！知道。早唞。早唞。黃姑娘啊！我想問下咧，你知唔知點解蛋糕班今日唔係 Ivy 姐上嘅？哦 ，Ivy 姐佢冇做啦。咁突然嘅，點解冇聽佢講過㗎？佢話臨時有事要趕返美國。你知唔知發生咗咩事啊？咁我唔知喎。黃姑娘，你估你可唔可以俾佢嘅地址我啊？都得嘅，我幫你揾下。唔該晒。喂，天氣啱啦，你有冇揸車啊？有啊。車我轉啊。糖糖啊，就係呢間賓館咯喎。係咧，糖糖啊，你咁高 Ivy 姐究竟咩事啊？我遲啲同你講。Ivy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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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唔好走啊！你唔好走先啊！我要同你講啊 ，Ivy姐，有車啊！你點啊？你有冇事啊？喂，睇車啊嘛！你真係唔使睇醫生啊？痛唔痛啊？痛啊！你忍我一陣啦。OK， 佢買咗藥水膠布就翻嚟㗎啦。其實你嗰日點解會帶我去冰室嘅？你點解會喺多士上面落咁多糖？你點解會嗌紅豆冰啊？點解你嗌嘅全部都係我細個最中意食嘅嘢？點解你銀包入邊會有我細個幅相？點解我見到張相之後，你連導師都唔做，仲要避開我？仲有頭先，你點解為咗我可以連命都唔要啊？阿姐，知道你就係我媽咪，你就係我媽咪。
時間做你媽咪。你係啊，無論你以前做過啲咩都好，你就係我媽咪，呢個係改變唔到嘅事實。媽咪真係對唔住啊！媽咪，點解咁多年嚟你都唔翻嚟揾我？我有㗎，我想㗎，我諗住安定咗之後接你過去㗎。但係我哋啲黑市居民根本冇居留權，我唯有等特赦，咁咪只係等咗10幾年。咁你都可以打個電話或者寫封信翻嚟俾我㗎嘛？我有㗎，我寫咗好多信俾你㗎，但係每一封信都石沉大海。我打個電話俾你睇，連電話都改埋。我知嘅，我知你阿爸根本唔想我揾到你。其實到今時今日，我一次喺老豆面前睇你嘅嘢，佢好嬲㗎。我理解嘅。點解今次你會翻嚟香港嘅？其實都係為咗你細佬嘅事翻嚟。我同你 uncle 喺美國結咗婚，我同佢生咗個仔，佢叫 Peter，今年已經15歲。我俾啲相你睇下。佢樣好精靈喎。呢張相係以前影嘅，佢以前真係好健康㗎，佢好孝順，讀書又好叻。不過佢半年前佢得咗個肝病。其實呢半年嚟，我四處為佢嘅病咁跑，但係一啲用都冇。最近有個朋友話俾我聽，香港有一個醫肝病嘅專家，我咪特登翻嚟香港問佢攞個 second opinion。但唔知翻到嚟個醫生都去咗澳洲度開會，咁我唯有留喺香港度等佢翻嚟。咁我見有時間，我就去做下義工，點不知就俾我撞翻嚟。呢個咧係上天安排㗎，咁樣代表你會轉運啊！由細到大咁成日貪人開心，唔使擔心喎，細佬一定冇事㗎嚇。能夠原諒我，我真係好開心啊！開心就唔好喊啦，要聽下。應承我一件事得唔得？唔好俾你阿爸知道我翻咗嚟，我唔想令你難做。做咩粒聲都唔出啊？你唔係應該戥我開心先啱嘅咩？你阿媽當年咁自私，抌低你唔理啊！你可以當冇事發生咁咩？俾咗我唔得啦。你都識講係當年啦，成日記住啲唔開心嘅嘢，咪好辛苦。況且你不都知我好想見翻我親生媽咪㗎。我知你唔認同我所講嘅嘢，你成日都認為父母做錯事係唔值得原諒啊嘛，係咪？我就認為做人應該要有立場，啱就啱，錯就錯。咁唔通做錯事啊，成世人都唔可以改翻好啦咩？好心你唔好咁小氣啦，你應該好似我咁原諒你阿爸，咪多個人錫你咯。放心啦，件事好順利，應該唔會有阻滯，按照我哋原定計劃去做。你睇下，你睇下，波波啊！我細個嗰陣時咧，媽咪成日買俾我玩㗎。陣間買個俾你好唔好啊？行啦。
說在意，心裏其實很清楚。